廣東人係唔係都係咁樣過生日？小學仔仔，你準備生日啦？要唔要叫啲同學過嚟屋企燒烤啊？我問下，喂，我呢個星期六生日啊，要唔要嚟我屋企燒烤啊？好啊！喂，我呢個星期六生日喎，要唔要嚟我屋企燒烤啊？好啊！瑤瑤啊，你星期六得唔得閒啊？得啦，做乜嘢啊？冇，我今個星期六生日，想睇下你得唔得閒嚟我屋企燒烤啫嘛。我要問我屋企人先得喎。好啊好啊，咁我等你啊。哇，咁都追到我？哇，一槍爆頭喎！到我，唔得，我玩到仆。咩啊？抗拒人一條命啊嘛！今日我生日喎，生日大晒啊！我肯，後邊啲人都唔肯啊！快啲啦！幾時派到咁多人㗎？唔俾你玩咯。唔好玩啦，快啲嚟切蛋糕啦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聰聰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咁我哋開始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唱國語版咯喎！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。好耶！咁我哋好，跟住落嚟就係粵語版咯喎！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吹蠟燭之前記得許願啦。希望新嘅一年可以同瑤瑤有啲進展。瑤瑤你受唔受溝啊？收。好。初中銀河唯一的秘密，牽制最強人物。邊個似咗我首歌啊？生日快樂！呢個係我同珊珊一齊送俾你嘅禮物。多謝。我哋揀咗好耐，行咗成日精品店先買到嘅。到時翻學我請你哋飲奶茶啦。你嗰份呢？出年實買生日禮物俾你嘅。做兄弟呢樣嘢在心中啦。我近排好窮。不如諗下今晚邊度食飯好過啦。去邊度我都去唔到啦。過生日梗要翻屋企食飯噶。高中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多謝。高三哎呀，仔你又瘦咗啦。有咩？快啲食飯啦，煮咗你最中意食嘅排骨同肉餅啊！哇，咁好餸嘅。今日咩日子啊？你係咪讀書讀傻咗啊？今日你生日啊嘛。好似係喎。唉，真係陰公咯，生日都冇時間翻屋企食飯。咁冇辦法啦，高三啊嘛。得啦，食完快啲翻屋企啦。得啦，你自己翻去都小心啲喎。阿媽走啦，你喺學校俾心機讀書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啦。有時記得俾電話我啊。得啦。大學對所有的煩惱說拜拜，對所有的快樂說嗨嗨。點解而家生日會搞成咁㗎？喂，可唔可以點歌啊？整首你阿媽大減價嚟聽下。唔識㗎，我教你啊。